歡迎咁多位老細繼續翻到嚟我哋中國雪鄉之旅啊！琴日條片一出街嘅時候呢，個反應唔錯喎，個個都話呢度好靚。咁啊，琴日同大家講咗夜晚到底有幾靚啦，咁啊今日同大家講埋日頭到底有幾靚，同埋周邊有咩可以玩咯。我哋馬上去片啦！全程使用 OPPO 手機同埋 DJI 航拍機，今次挑戰嘅兩人先係齊齊玩假期，東北小永安嶺秘境10天團啦！接上回上文講到，我哋由鏡浦湖出發，然之後就去到中國雪鄉，而我哋琴晚呢亦都會住翻喺雪鄉入邊噶。而雪鄉嗰條大街就叫做雪運大道，我哋簡稱叫做彌敦道啦。佢上面呢亦都會有好多表演噶，而佢哋班藝術家呢就會由日頭跳到夜晚噶啦。如果你話最好睇嘅嘢，梗係呢一個啦。每晚嘅8點鐘呢邊會有煙花表演，真係非常之靚，非常之夢幻噶。除此之外，雪鄉呢邊呢仲會有蹦迪大會噶。如果大家中意跳舞嘅話呢，不妨可以一齊參加。而我哋玩完之後呢，我哋今個團隊呢亦都會住翻喺雪鄉入邊嘅，叫做桃花源酒店啊。一晚嘅房價呢講緊2字頭起步噶啦。因為呢間房呢非常之值錢啊嘛，所以我琴晚呢係好早瞓覺，8點半鐘我就翻咗房間噶啦。講下笑啫，其實係因為我哋今朝早呢要5點半鐘就起身噶啦。點解你話咁早起身啊？因為我哋今日要上山睇日出啊嘛，睇咩日出啊？原來成個雪鄉個名呢就叫做大海林雙峰林場，咩意思呢？就係話雪鄉呢個地方呢，其實係位於兩個山嘅中間，喺嗰個山谷嗰度噶。而我哋就要上到去成個黑龍江省最高嘅嗰座山，亦都係雪鄉嘅靠山，就係叫做羊草山啊，亦都係叫做九紅嶺嘅地方啊。如果叫你晨早流流攞支行山杖行上山嘅話，有可能咩？冇可能噶，其實係有車上去嘅，但係只不過呢，多年前嘅話呢係用呢個雪地摩托上噶，但係只不過時代唔同啦，依家呢係坐呢個四驅車上去噶。因為講緊十幾年前我哋個年代嘅時候呢，係坐呢個雪地摩托車上去噶，我仲記得上山嗰條路呢係咁食風啊。同埋呢個係屬於一個自發項目嚟嘅，咁啊你中意嘅話咪參加咯，唔中意嘅話咪繼續喺酒店瞓覺咪 OK 咯。正所謂講錢又傷感情，唔講錢呢又對唔住自己喎嚇。咁啊當其時呢，我哋係坐雪地摩托上去嘅話呢，係要400蚊一個人㗎，但係依家係坐越野車上去呢，係收280蚊一個人咯。由雪鄉嗰度大石陂嗰度出發啦，咁啊大概係15分鐘車程啦，我哋就會上到去嗰個九紅嶺嗰度噶啦，亦都係成個黑龍江省最高嘅山峰嗰度啊。咁啊上面呢，亦都會有專門嘅一間屋仔俾你哋去擋風同埋去睇日出噶。嗱，呢一度呢，就係我哋睇日出嘅地方啦，佢亦都係對住東邊嘅，咁我哋成班人呢，就可以喺度等日出嘅啦。嗱，呢個呢，就唔係日出嚟嘅，呢個呢，純粹係後面嗰盞燈籠嗰個反光嘅咋哈。而呢間木屋仔呢，亦都會有觀景平台嘅。咁啊，講真，呢個年代呢，真係好過我以前嗰個年代啦。我以前嗰個年代呢，真係劈你上山，然之後吹風，然之後等到個太陽日出嚟之後呢，我哋又搭翻雪地摩托車落去，係好辛苦㗎。如果你想睇到以前一幾年嘅時候雪鄉呢邊日出嘅情況嘅話呢，你可以睇翻我17年雪鄉嗰段片啦，應該係有擺上去嘅。但係只不過我哋今日嘅運氣可能差少少啦，今日亦都係叫做有個冷空氣殺到過嚟雪鄉呢邊啦，所以嚟講嘅話呢，今日個霧呢係非常之大，我哋係睇唔到日出㗎。頭先你見到太陽嗰個畫面呢，只不過我係用飛機飛到去好高嘅地方，然之後影翻落嚟俾大家睇咯。如果喺呢個地方呢睇到日出嘅話呢，真係非常之靚嘅，成個畫面呢係類似係藍色加紫色嘅咁嘅畫面效果，係好靚㗎。咁我哋睇唔到日出都冇計噶啦，咁啊只能夠翻返去雪鄉嘅啫。咁我哋都會沿路返回去翻雪鄉就 OK 噶啦。而我哋琴晚玩嘅係雪鄉嘅晚上啦，咁啊今日係玩埋朝頭早噶。因為我哋食埋早餐之後呢，我哋今團定咗係9點鐘出發嘅，係有時間俾大家再去行一行雪鄉呢個地方噶。但係你問我自己嚟講，我係一部航拍機飛上天，乜都搞掂啦，所以我就唔會行噶啦。然之後咧，俾大家睇睇我哋嘅酒店嘅早餐啊。雖然佢間酒店咧係賣成2000幾蚊，但係佢嘅早餐嚟講，我真係一般般噶咋。或者我咁樣問你啊，你寧願食圍餐啦，定係食自助餐吓？咁佢呢個自助餐嘅時間呢，就6點半鐘去到9點鐘噶。而呢段時間，其他雪鄉嘅遊客喺度做緊咩呢？最主要呢係離開雪鄉啊，因為大部分嘅旅行團呢，都係會揀咗8點啊，或者係8點半鐘咁上下就離開雪鄉噶啦。而如果你話係自由行嚟講嘅話呢，一般呢就會瞓晏啲，然之後食埋個早餐，大概係9點啊9點半咁上下就離開雪鄉咯。而我哋班貴賓呢，正常就7點鐘食早餐啦，然之後就食到7點半鐘咁上下，然之後再出去行下個夢幻家園就 OK 噶啦。因為我哋將夢幻家園嗰張飛呢係包咗2次入場啊嘛，夜晚睇完一次之後，日頭再睇多次啦。而嗰條彌敦道除咗話會有夢幻家園可以睇到之外啦，仲有嗰條棧道啊，同埋有個博物館，亦都可以去參觀下噶。如果你話你有錢嘅，我喺雪鄉住2晚嘅，咁啊雪鄉仲有啲咩可以玩呢？雪鄉仲有個滑雪場可以玩嘅，佢呢邊嘅雪質好靚噶，所以嚟講嘅話滑雪咧都幾受歡迎下噶，但係只不過一定係要夠時間嘅團隊先可以玩到啦。
好啦，然之後我哋今團咧係9點鐘喺酒店嗰度集合，然之後就離開雪鄉噶啦。但係只不過今日架車有少少問題嘅關係啦，攤唔着時啊，所以咧我哋係11點鐘我哋先至正式離開雪鄉噶。然之後啦，我哋今日第一個景點去到邊度呢？我哋就會去到雪鄉嘅另外嗰個山頭啊，亦即係嗰個高位嗰度呢，叫做10里冰雪畫廊啊。呢個地方距離雪鄉好近嘅啫，大概開車過去呢20分鐘咁上下呢就會到達嘅一個地方嚟噶。而雪鄉呢個地方點解會咁多雪？啲雪咁靚呢？就係因為雪鄉嘅頭殼頂上面呢係會有2股嘅冷空氣對流撞出嚟嘅雪嚟噶。咁啊係包括西北邊嘅西伯利亞風，以及係東面嘅日本海風撞出嚟咯。所以呢，佢哋啲雪呢全部就會落晒喺雪鄉呢個地方啦。而嗰股濕氣呢就會喺山頂嗰度形成一大片霧凇，所以呢度亦都叫做10里霧凇冰雪畫廊啊。而入邊嘅遊覽方法咧係非常之簡單嘅，咁我哋入到去之後咧就會去到嗰個山頭嗰度，然之後個山頭嗰度咧亦都有條路咁樣通去到個出口嗰度噶，但係只不過出口嗰段路咧就冇乜嘢睇噶，所以我哋今團咧純粹就係去到個山嘅一半，然之後就原路返回就 OK 噶啦。而個山中間嘅平台咧，亦都會有嗰啲咩騎馬、騎鹿啊，然之後仲有其他嘅燒烤啊可以玩到咯。同埋一樣嘢，今日嘅氣溫咧係非常之凍啊！今日最凍嘅氣溫講緊幾多度呢？喺雪鄉呢邊啦，係講緊-28度啊，即係差唔多破咗當年嘅紀錄啊！我記得我第一次過嚟雪鄉嘅時候呢，係講緊-30度啊！如果大家有帶咗冰爪嘅朋友呢，呢個景點呢就用得着啦，因為呢個景點呢係冇棧道噶，上到去山頂之後呢，全部呢都係行翻嗰啲山路嗰啲為主。如果你有帶冰爪嘅話呢，呢個地方就啱你用噶啦。睇呢個冰雪畫廊要點樣玩啊？如果你話要行晒全段嘅話呢，就大概係個半鐘頭咁上下啦。咁如果好似我哋咁樣去到最精華嘅景點，然之後原路返回，我哋今團遊覽時間係50分鐘咯。好啦，咁我哋落翻山之後呢，就會前往餐廳食飯噶啦。我哋今日嘅午餐呢係食呢個鐵鍋燉啊，亦都叫做東北特色菜之一嚟噶。而我哋今餐嘅餸呢，只有得3個啫，咁啊包括係呢個鐵鍋燉排骨啦，然之後鐵鍋燉魚啦，同埋鐵鍋燉雞噶。而鐵鍋燉呢個烹調方式呢，亦都係東北嗰度呢非常之流行啊！當地人就係咁樣食噶啦。我哋食完東北名餸之後呢，我哋就會去感受東北嘅交通工具馬拉扒啦。但係只可惜一台車呢係坐得個9個人，啱啱好塞我唔落啊！所以我永遠都係俾人遺棄嘅一個人嚟嘅，好慘啊！好啦，我哋去到呢度，基本上呢就玩晒我哋成個雪鄉嘅景點，以及係雪鄉周邊嘅景點噶啦。好啦，咁然之後我哋下半晝嘅行程呢，全部都會留翻喺架車嗰度去進行嘅啦。我哋就會由雪鄉出發啦，然之後再經過牡丹江上高速，然之後再去到全中國房價最平嘅地方，叫做鶴崗啊。或者簡單啲，我哋今日就會由黑龍江省嘅南部一直跑到去黑龍江省嘅北部，然之後聽日就會過去伊春嗰邊咯。而我哋今日嗰段路嘅總里數呢，去到成500幾公里噶啦，咁啊車程呢，大概係需要7個零8個鐘頭咁上下啦。因為車程太過長嘅關係啦，中間我相信大家都會肚餓噶啦，所以呢，專登係買咗餃子，我哋成班人一齊食啊，成個畫面呢都幾溫馨下噶。好啦，咁我哋食完餃子之後呢，就會繼續出發，大概係晚上嘅11點鐘咁上下啦，我哋終於到達鶴崗啦。咁我哋係先食飯先噶。咁啊，到底呢個係晚餐啦，定係宵夜呢？咁啊，自己諗啦。今日第一道送嚟嘅蝦啦，然之後再嚟嘅就係淮山燉排骨啦，然之後繼續嚟嘅係豬手啊，非常之正啊！另外仲見到我哋旅行團嘅常客豉汁蒸鯇魚啊，然之後繼續嚟嘅係撈起啊，喺東北呢度呢，都經常食到呢個餸噶喎。然之後繼續嚟嘅就係小酥肉啦，再加啲孜然粉上去呢，非常之正嘅。而最後一道送嚟嘅就係呢個燉雞啦，反正係10餸一湯，白飯任裝啦。好啦，咁我哋食完飯之後呢，我哋就會返酒店噶啦。今晚我哋會住到呢間叫做三江雲上酒店啊。房間呢就叫做不過不失啦。最緊要係咩呢？有暖氣啊，因為東北咁凍嘅天氣，如果冇暖氣嘅話呢，係搞唔掂噶。最後尾再介紹啲好行程俾大家。咁啊，嚟緊26年嘅4月9號，我哋亦都會有做呢一隻冰島冬季環島12天奇幻之旅啊。呢個團隊呢，我哋就會圍繞住成個冰島行一圈噶。我哋會由個首都雷克雅未克入境，然之後再玩到藍湖啊、黃金瀑布啊、米湖啊，咁樣兜一個圈咯。另外要記住啦，我哋齊齊玩嘅行程呢係會全部都包晒噶，包括埋嗰個南冰島，我哋亦都會包晒噶啦。記住啦，冰島2026年4月9號出發，成人收費做緊49,999蚊啊！除此之外，我自己都係報咗呢隻噶啦，4月11號出發嘅高加索三國啊，亦即係講緊阿塞拜疆、格魯吉亞同埋亞美尼亞。而高加索地區係睇咩嘅呢？就睇教堂以及係雪山噶。記住啦，4月份嘅雪山呢，我哋仲可以睇到噶。所以佢呢個地方呢，亦都係受到孤獨星球推薦嘅一個地方嚟噶。記住啦，4月11號高加索三國15天之旅約定你啊！成人收費做緊25,999蚊。
咁如果你話你中意睇抽食嘅話呢，咁我哋亦都有好介紹啊！咁啊嚟緊4月份呢，我哋都有做呢隻啦。咁啊新西蘭嘅南島12天團啊，呢個團隊呢，我哋會包咗好多嘢噶，包括會包咗個皇后鎮嗰個天空纜車啦，以及係嗰個高山觀景火車，我哋亦都會包晒噶啦。除此之外，新西蘭南島好出名嗰個哈斯特藍湖，我哋亦都會玩到噶。而新西蘭嘅水資大家都知道，不嬲都係貴噶啦，但係我哋個團費唔貴喎。咁啊睇翻幾錢啦，係做緊32,999蚊，一個非常之抵玩嘅價錢嚟噶。咁如果你問我仲有冇啲獨特啲嘅團隊啊，咁啊亦都會有嘅，就係呢隻啦，由我哋嘅新疆玩到過去巴基斯坦啊，係由陸路嘅方式去玩。而4月份出發有咩好處呢？就可以睇到兩地嘅杏花啦，以及係睇到雪山嘅，亦都係非常之靚嘅時間嚟噶。記住啦，4月頭出發嘅巴基斯坦加我哋喀什12天之旅，成人收費做緊29,999蚊啦。想報團嘅老細去翻旺角好景中心17樓，揾翻我哋 Mia 姐姐報名就 OK 噶啦。又或者你喺留言區度打我想去旅行，我就 send 條 link 俾你噶啦。又或者掃埋我哋下面嗰個 QR code，入到你群組攞到更多旅遊資訊咯。我係你嘅香港水果導遊小豆子，關注我，大走遍大江南北。